第一次啱啱開機一陣啫，啱啱開機一陣就而家已經開機閂機啦，而家閂咗仲未開返，而家自己開返。嗱，都唔夠1分鐘，第二次熄機。嗱，而家斬緊，嗱佢自己會開返嘅，唔知要等幾耐，次次都唔同嘅，有時就快，有時就慢。嗱，而家熄咗都仲未熄，自己開返。嗱，而家仲喺度斬緊，唔知做咩事。你見到中間嗰陣燈係冇熄到嘅，即係個電視唔係熄咗，係佢自己關機，冇咗個畫面。而家就不斷喺度咁樣，自己喺度唔知做乜嘢，仲未熄，自己開返。嗱，好啦，而家終於開返啦。嗱，好啦，睇下有幾耐之後再閂返啦。不斷咁重複。嗱，又閂機啦。嗱，今次咧就即刻開返。頭先咧就成分幾鐘佢先識開返，好似喺裏邊唔知搞乜嘢，根本上就睇唔到，係咁閂機開機咁點睇咧？嗱，又閂過啦，今次真係好誇張咯，即係4分鐘內連續閂開4次，一路不停咁樣。嗱，頭先就閂咗開返就好快，而家咧閂咗唔開住，你見到中間嗰個 Samsung 個燈係冇熄到嘅，佢自己閂機嘅啫。嗱，而家佢斬個燈，但係都唔彈返出嚟係啦，而家彈返出嚟啦，不斷咁重複㗎啦。冇㗎，如果我睇1個鐘頭，可能嗰度斬幾10次㗎啦。咁點睇電視咧？根本上就用唔到。